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勝哥咧俾咗3場心水咧俾大家嘅，咁咧包括咧第1場啦、第4場咧同埋第9場嘅。咁啊講咗第1場先啦，第1場咧就係3號拖5號、7號，3號嘅新鋼線咧拖翻呢個5號嘅威威父子咧，再拖埋呢個7號嘅焦點嘅。咁去到第4場啦，第4場咧就3號拖2號、12號，咁就係3號呢個電玩精英啦，再拖翻呢個你知我得啦，再拖翻12號嘅呢個喜勝進區嘅。咁去到第9場咯喎，咁第9場咧就係呢個2號拖4號、5號，咁2號呢個撼天鐵翼啦，同埋呢個4號嘅呢個安康萬里，再加埋5號嘅呢個雪勇進區嘅，咁就希望大家可以贏多啲啦，咁多謝晒大家。